MyFM 線人專家。Hello。Hello。係啊。你係咪揸的士嗰個uncle啊？咩事啊uncle我叫 Alan 啊。uncle，我就係你揸車，你今日你揸車啊？係啊 uncle。你做乜搞錯？飛到快咁，死到我成個積粉到。喺度我 sorry 啊，而家你點樣想點樣打字？點樣嚟搞？唔係 uncle。首先我真係唔知，我嗰陣時做咩搞成咁？我輸好多鐳啊嘛，咁我咪真係搞成，仲有uncle。你有冇知道你仔係嗰個好出名嘅 DJ 嚟嘅啱好？哦，你仔出律師要告我啊？係啊，我就係諗住告你嘛，因為你嗰日撞到我，你又咁樣走咗啊，咁我點樣搞？我成身又傷晒，我而家腰骨仲痛，我唞氣又痛，咁冇家冇帶咁，我人掂嘅，我而家揾食車又冇咗。我知，但係你仔嗰個梁德明啊，佢好把炮喎，聽講。係啊。而家你想點樣同我解決？其實架車唔係我㗎。架車我借㗎，唔係我㗎，死我！我就唔知，我攞律師嚟搞掂你想點樣嚟交代啦？哎喲！你幫下我啊！我幫你咁，邊個幫我？我自己人掂噶嘛，我又冇車揾食，我自己又疏鬆骨痛。我知，你叫你仔放過我先。我最多做死一世工咁樣，我賠女俾你，但係你唔可以告我，叫你仔。我打過嚟點樣用啊？唔係，你仔，我聽講佢聽你講啊，佢好孝順你啊，你仔聽你講噶嘛，啱冇？你點樣實咗？我打電話，我喺電台嗰度同佢講sorry得冇？你打去我唔知，你打去啊？喂，你仔你仔好乖嘅，啱冇？我年都有買飛睇佢戲嘅喎，哥。你打去睇點樣講？睇佢講係咪？佢話冇問題嘅，我同你講sorry係咪就得咗？但係你仔係咪？嗰個林德榮係咪？佢叫我扇你哦。你幾時打嚟？佢而家喺我前邊咯。林德榮喺你前邊？係啊，佢講係咪叫我同你講父親節快樂，跟住叫我執陳浩然扇你咯。而家喺邊度？我喺電台咯，我係陳浩然，跟住你仔叫我打電話嚟扇你啊，哥。你好嘢啊！咁都搞到啊！好過意唔去啊！阿哥唔係我講啊，係德榮講咗。哇！打你幾粒電話都打唔到啊！真係啊！唔係，我喺外出做緊啫。我假嘢有冇搞錯要喊都冇理由啊！你又唔會懷疑嗰個人點解有你電話咁樣喂？我係懷疑聲唔係佢嘅，可能第二個人打嚟嘅，即係幫我講話唔係咁嘅聲嘅。冇嘢嘅，同你講 Happy Father's Day， 父親節快樂。多謝。係啦，不過講真係保重身體啊！咁係啊，又執翻嚟噶啦。MyFM 線人專家。